Hello，大家好，又係我 Raymond。今日係2025年嘅12月13號星期六，仲有一陣間咧就正式就係星期日啦。今日咧就已經係咧整整超過，應該係超過印象中係一星期咧，我冇上載任何影片。呢一個星期做啲咩嘢咧？我係非常非常之忙碌，係忙碌到咧我連真係老土啲嗰句啦，瞓覺都冇時間。因為自己本身嗰個工作咧個時間都好浮動，係啦，亦都同時之間咧最近去咗一個朋友嘅公司嗰度啦，亦都去幫手啦，去俾啲意見啦，或者係裡面就參與一啲嘅當中嘅工作啦。令到咧成個 schedule 咧真係密密麻麻，有幾晚咧放工翻嚟咧好想上載一啲嘅短片，但係跟住又諗下，哎呀都要 take care 小朋友㗎咁樣，咁小朋友啲活動嘅嘢，我哋都要作為家長都要陪下㗎，唔可以即係就純粹靠晒四大長老希望自己能夠參與啦。咁所以咧就用僅餘嘅時間啦，就去做咗少少勞作咁樣，咁亦都咧我自己你都知我都好心掛掛我嘅BB 小朋友啦，所以咧就令到咧就自己真係今個星期咧係我最攞唔到個平衡點嘅一次，喺工作同埋家庭之間咧完全係亂七八糟啊！好啦，咁呢個亂七八糟咧就我今日咧終於就有時間去錄片啦，咁自然就我都梗係準備咗少少，開始就到聖誕啦。做聖誕節咧，就我相信你哋同我都一樣啦，應該係會開始諗起小朋友嘅假期啊。譬如我嗰件咧，佢又大概20零號開始就放假啦，放到出年1月頭啦。我諗大致上每個家長都係面對呢一個嘅開始 plan 佢哋嗰個假期活動嘅一個疑難。我自己咧就我嘅小朋友就好中意食其中一隻嘅呢隻豬豬唔賣廣告呢隻豬豬啦，支棍呢個啦。我今日見到咧個 mini 版啦，我就即刻就買咗一盒翻嚟。諗住咧收埋嗰隻咧就靜雞雞咧就插好佢，等佢咧嚟緊咧呢個星期就開始咧就踏入有啲聖誕節氣氛啦。因為咧我見到行街有時經過見到咧食 lunch 嘅時候啦，會有啲薑餅人啲鹿聖誕老人好多唔同棉花糖都出咗嚟啦。我又好中意呢啲咁嘅氣氛嘅嘢嘅，所以我就開始咧就留意呢個係我第一 part 呢個嘅迷你豬豬，希望佢中意啦。當然食糖食得多梗係唔好啦，牙仔就要小心蛀牙啦。講到食嘢啦，我自己好中意食嘢。我最近咧都因為工作嘅壓力好大，時間好長啊。我就好得意嘅，我嘅減壓方式咧，我唔係話去做運動定去 take 個break。我好簡單嘅，我飲杯咖啡，又或者去我你朋友嘅公司上面，有時同佢傾下偈有啲咩嘢可能係幫下手可能俾啲意見即係我係透過一個工作好嚴重繁複嘅工作，然後透過呢一個好簡單嘅工作咧，兩者之間有個好大落差咧。咁我就已經可以有減壓㗎啦，係啦。我反而坐定定可能係睇戲嗰啲或者係煲一啲嘢咧，我反而減唔到壓嘅。講翻就係人其實個時間咧係好寶貴嘅。我記得我嗰時細細個出嚟做嘢咧，已經有一啲嘅前輩同我講就係話，一個人咧人生咧一日24小時，咁你將我哋 textbook 上面教我哋嘅24小時咧1/3愛嚟瞓覺覺豬，即係8個鐘頭啦。1/3我哋一般打工仔當朝九晚六啦，就當佢8、9個鐘啦，豪俾佢啦，就愛嚟工作。餘下1/3咧，你係在於一個能夠係獨立自己控制自己嘅時間，去要做一啲咩嘢咧？包括你要學習啦，包括你要去 balance 翻自己嘅即係叫做整頓翻自己人嘅情緒一個嘅氣氛各方面啦，成個嘅 schedule 嘅嘢你要做翻好佢啦。包括你要陪你屋企人啦，屋企人可能係你嘅爸爸媽媽、你嘅小朋友你嘅太太老公啦，包括埋你可能要
建立一個朋友 networking 嘅網絡，係啦。所以呢8個鐘頭僅餘嘅咧係好重要嘅。你只要一運用得唔好嘅話咧，其實你係會一定要有犧牲，會斷咗啲嘢嘅。咁我哋一般人最自然斷係斷咩咧？梗係斷自己阿爸阿媽噶啦，係嘛？阿爸阿媽生我哋咁多時就硬食噶啦，可能就會同阿爸阿媽之間嘅溝通會少咗啦。對自己嘅仔女啦，可能咧你會緊張啲，因為你去選擇生佢出嚟嘅，咁自然你嗰個嘅感覺責任你就會大啲。爸爸媽媽就係佢生你出嚟，所以你有時會覺得係你搞唔掂，你唔好生我啦咁樣，就有一種嘅前後嘅次序。再有啲可能就會覺得我係犧牲個朋友圈咯。以前1個禮拜見一次嘅，而家可能係3個月見一次啊，4個月啊，或者1個月見一次啦。又或者甚至乎係最簡單直接兩公婆之間就溝通少咗啦。咁所以其實你見到每一樣嘢出咗嚟個利弊啦，都會出事㗎。譬如兩公婆之間溝通少咗，咁可能會導致到係離婚啦。可能有外遇啦，可能係出面嗰件就更加溝通到啦。尤其是而家 WhatsApp 短片係咪好多時你匿埋，可能就已經幾個 text message 可能 flirt 緊啦，即係好多呢啲唔同嘅嘢。朋友之間嘅可能就會係由稱兄道弟到去即係話兩肋插刀，第時兄弟大哥有咩幫手啊？兄弟上我哋一啲幾廿年兄弟，60年兄弟，咁就即係會有咁嘅口吻噶嘛。咁疏咗嘅時候，自然就連 WhatsApp 都冇，見面都冇啦，即係所謂嘅好似疏離啦，係啦。咁可能去到同事之間工作嗰個層面，就有啲同事就介乎朋友同同事之間啦，咁可能又會疏離。咁所以去好好運用時間嘅人咧，如果能夠做得好啦，我覺得係好叻嘅。但我絕對唔係，我係一個時間上面嘅觀念係比較差嘅人，我係比較冧冧落落滋滋油油嗰種，但係咧我就會係用一啲怪嘅方法咧，就係去減壓，去鋪翻啲層次或者係而家嘅我咧就會係甚至乎係炒雜咁，炒完之後炒飯咁嘅，乜嘢都炒埋一堆啊！可能嗰頭就揼緊，哇口窒窒添，揼粉緊，揼緊份文件啦，咁跟住一個take 個 break 飲杯咖啡嘅時候，就可能走咗去買豬豬啦，跟住可能就突然之間又上翻去，可能係做緊一段嘅短片嘅錄影唔係 for 呢個係 for 我工作上面啦。可能跟住之間咧，我又會係參與咗最近嘅一啲嘅嗰個嘅火災嘅一啲嘅幫人嘅一啲嘅活動啦。咁諸如此類咧，就令到我自己就開始就覺得如果一日係能夠超過24小時就好啦。好啦，呢個問題出咗嚟，有個思維，有個思考性啦。24個鐘係咪好咧？唔係，超過24個鐘係咪好咧？我有個好大疑問。有時人就係咧，你明知佢係有個缺陷，係咁多唔夠用噶啦，你會去嘗試盡用。就算當你有25、26、27、28個鐘嘅時候，又如何？係嘛？你會因為嗰樣嘢係老諷咗，你會習以為常，你覺得唔值得去珍惜。好多嘢你都會有咁嘅情況。所以對於我嚟講咧，我就認為咧其實無論24、25、26、27、28個鐘咧，對我嘅分別都不大，係啦。反而我覺得咧，而家開始學習就係咧點樣去盡量善用時間。但係個善用時間咧，而家咧我就開始將自己睡眠時間壓縮啦。我大概過往嗰個零禮拜，我瞓都係瞓4個鐘頭度嘅啫，係啦。我20個鐘頭都喺度係run 緊所有嘢包括 take care 小朋友工作朋友圈之間各方面啦。咁呢樣嘢咧對我嚟講係有啲吃力嘅，係啦。咁但係我希望能夠慢慢就 tune 到啦。再加埋就因為參與嗰個嘅火災嗰個嘅有啲嘅幫手啦，即係執頭執尾啦，你當咁令到我自己咧就有個嘅比較辛苦，咁所以點解冇上載短片？咁咁啱咁巧咧，我就諗緊啦如果真係一日嘅時間能夠變長短，咁究竟最近有冇呢啲嘢發生到咧？原來真係有喎。嗱，最近咧有科學家講到啦，大家有冇感覺咧？一年咧或者一日24小時，好似硬係咧唔夠用，甚至乎都覺得好似越嚟越快咁嘅。其實一日係咪根本冇24小時嘅咧？
咁原來科學家咧做咗個研究出嚟喎，一日真係唔夠24小時，係23個鐘頭多啲嘅啫。好啦，呢一樣嘢咧，我見到之後咧，我就覺得哇，原來我哋日常嘅感覺唔係因為我哋做嘢時間好緊迫，而係真係一日原來而家係唔夠24小時嘅，真係 Oh my gosh！咁啊，究竟我哋點去運用時間咧？真係一分分秒秒噶嘛。咁啊，我自己由於呢個星期就分分秒秒啦，所以我好留意住就係每一樣嘢嘅事物嘅時間啊，各方面啊，好多嘢就好緊張，好緊張。咁如果一日唔夠24小時嘅時候，咁變咗我哋運作上面就好難噶咯噃。咁啊，點解會導致到咁嘅情況咧？嗱，原來咧一日就係講緊個地球嗰個叫公轉自轉。我諗大家讀我哋科學啦，都有讀過噶啦。就算唔係好rocket science 嘅啦，咁啊，但係我哋都係能夠學識即係公轉自轉咧。地球就係講緊一日出咗嚟24小時呢一樣嘢啦。咁因為咧受到咧呢個咧星際間嘅牽引嘅作用啦，就令到咧原來咧慢慢咧地球嘅自轉速度咧就加快咗，佢個 spin 慢慢咧越轉越快喎。好啦，咁呢個快咧就令到咧一日真係唔夠24小時，原來唔係錯覺，係真實嘅。咁啊，科學家咧就講話啦，原來咧係2020年開始咧發現呢個地球自轉嘅速度咧加快嘅時候係越嚟越明顯嘅。咁所以咧一路轉嘅時候，我哋發現好似我哋有時睇嗰啲科學片啦，講喺太空船嘅時候，有多時咪影住其他星球，或者我哋跌咗落去之後咧，嗰個太空人咪轉得好快好快嘅。我諗起嗰個畫面喺度。咁啊，呢個現象咧其實都改變唔到噶啦，因為係一個好大方向嘅成個universe 嘅一個情況啦。咁但係又好得意，地球就係一個咁奇怪嘅地方。以前我讀書咧都成日都會諗，而家都會諗啦，都會。其實我哋係咪地球係成個銀河系又好，一個嘅星塵裏面又好，或者我哋擘到幾闊都好啦，係咪唯一呢一個話題咧？都真係研究咗好多年。科學嘅又唔想講太多，但係我想講地球就係一個咁神奇嘅一個可以俾我哋去生存嘅地方。剛剛遇着啱遇着剛剛就係有地球有月球，有月球個月球製造咗有個帶出個引力，而佢咁啱停嘅位咧又唔多唔少嘅，可以幫我哋擋到好多嘅隕石啦，好多嘅一啲嘅太陽嚟嘅唔好嘅光線譜啦，而同時之間亦都為地球帶嚟咗潮汐潮退，即係海水啊潮汐潮退。咁呢個潮汐潮退咧，就正正令到地球當佢轉得太快嘅時候啦，可以喺呢一個嘅研究報告裏面講到咧，就平衡翻，令到地球咧唔好轉得咁快，因為嗰個一個嘅我哋叫做球體 ，OK， 一個 sphere， 一個球體 sphere 出嚟，佢其實嗰個中間嗰個 mass 或者你咁講嗰個重量一個點啦，就好似我哋溜冰啦。咪見嗰啲溜冰選手啦，好靚咁樣轉圈轉圈轉圈。當佢隻腳越褪越近中心個身嘅時候咧，佢就會越轉越快噶嘛。跟住拉翻出去嘅時候咧，就越轉越慢噶嘛。咁而地球就係呢個情況啦，就係咧由於有潮汐潮退咧，就令到佢個轉數咧有緩和嘅情況。咁所以就係正正 echo 翻開頭講啦，地球自轉越嚟越快，但係有潮汐潮退啦，就令到件事咧就可以攞翻個平衡。但係地球都仲係加速緊嘅，咁所以對於海洋環境嘅冰嘅溶咗啦，我哋叫做地球嘅暖化啦，記住真係原來影響係好大嘅。好啦，當然我哋人手上面可以叫做閏秒啦，即係加翻1秒落去，簡單嚟講就係59秒嘅時候正常就跳落去00啦。咁閏秒意思就係加多1秒就係變59、60、00，咁令到成個鐘我哋所有嘅電子嘅運作啦，都不受影響啦。咁通常我哋以前讀書就係每半年一次每一個 quarter 或者年尾啦，我哋都會見到呢啲報告出嚟啦。咁我自己以前讀書嘅時候咧就好慶幸啦。咁有啲 minor 嘅 subject 嘅，
呢啲 minor subject 咧就令到我就係一個好好奇寶寶嚟嘅，我就中意咧報一啲咧容易讀，但係又係計分嘅，即係計到嗰個 minor 嘅分啊，有啲計到 major 添㗎，可以做到嘅。咁啊令到佢咧令到我自己咧就可以係見多少少啊，冇咁悶啦。我記得我報過一科，呢一科咧好得意嘅，佢就係咧要去嘗試 test 究竟一個嘅番梘泡嗰個個番梘泡其實係一塊薄膜嚟㗎嘛，個薄膜我哋能夠可以幾薄，可以吹到幾薄，拉到幾薄先至爆。好啦，做呢個實驗咧係做足1年嘅喎，好得意嘅，好好玩嘅喎。咁跟住咧呢個薄嘅薄膜啦，我哋又會用唔同嘅光線譜啦射落去，係啦。咁跟住咧就知道佢咧紅橙黃綠青藍紫，咁通常我哋梗係紅同藍啦，咁啊拉到最闊啦。咁跟住咧就睇下咧佢能夠個 penetration 出咗嚟啦，究竟阻到幾多啊？折射喺邊邊啊？搞好耐嘅。咁呢科咧就係我係覺得係好過癮。咁點解我會走去上呢一堂咧？因為咧我喺書局咧買到本書，呢本書咧個作者咧俾我發現佢竟然係教呢堂嘅 professor 嚟嘅，所以咧我就慕名咧嗰日咧就喺書局睇咗原來呢個呢個嚟嘅噃去報佢堂試下。咁好彩咧就佢肯收啦，咁所以就讀咗科咧就完全唔關我事，但我喺裏面咧就係有一個好減壓啊，好開心學到樣嘢嘅情況啦。咁啊，另外一個堂咧就係我之前有啲短片講過啦，我就去跟佢哋咧嗰啲叫做出去一啲嘅site 去啲海岸線啊，去一啲禁區位啊，去一啲睇啲生態區咁樣啦，即係一啲叫做你當嗰類嘢啦，係啦。咁呢一科咧又好得意嘅，由於佢好多出去一啲嘅feel。一啲叫 visit 咁樣啦，一啲 site visit，咁所以咧就好能夠去到好多禁區位，我哋咧如果未有學生身份咧係唔可以入去嘅。入到之後咧就換晒佢哋嘅嗰啲唔好玷污環境嗰啲衣物啦，然後就去咧自己就可以學到好多嘢啊，見到好多嘢影好多相。我到而家都成日好懷念嗰啲時間嘅，所以咧我係好想咧俾大家知道啦，記住時間嘅運用係喺自己度。有得有失，好似我咁癲咧，失嘅咧就係個人會好攰啦，瞓覺時間少啦。但係得嘅咧就係我會能夠見得多好多嘢，學識好多嘢，可以將我生活上面嘅人去 balance 翻。但係我都需要休息嘅，亦都咁講。讀書嘅時候，我唔知大家仲有冇係讀緊書嘅人睇我嘅片啦。記住啦，我哋當完成咗個學業之後咧，好多時就會覺得好想將啲書本抌晒佢唔理咁樣。我明嘅，我明呢一樣嘢。但係記住喺讀書當中有好多嘢咧，係真係讀書嘅時候你先至會做得到。你讀書嘅時候先至有呢個心情去做。記住讀書嘅時候掌握呢啲機會，去揀一啲科目，唔一定係你要去major，揀啲 minor 嘅嘢啦，去 balance 翻你成個讀書嘅週期啦。你會發現咧，第日你諗翻個回憶啦，係好美好嘅。簡單嚟講，你而家叫我去做啦，我係冇可能做嘅。但係起碼以前我做過。我對我嘅腦海裏面咧，我仍然係好開心。咁最後咧，同大家分享咧，就係我自己咧，百忙之中都會抽時間就陪下屋企人啦，尤其是我嘅 BB 啦，係嘛？咁我就撳走咗佢個頭啦，就唔俾大家睇啦。唔知出唔出得切咧？出唔切添喎，睇唔到啦。追唔到啦，咁緣分，咁睇下會唔會喺其他嘅短片啦，可以再 share 俾大家睇啦，好嘛？咁如果大家中意呢段短片，麻煩你哋幫我點讚、subscribe 同埋支持我嘅頻道，幫我 share 出去，等大家啦可以睇到我呢一段咧已經成個星期冇 upload 嘅短片啦。Thank you，唔該晒。喂，又出翻嚟喎。